人？有，应该冇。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elo， 欢迎你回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。今天呢就是来到我们这个法国 road trip 的第四日，那就即是下集啦。那如果想看回上一集的行程呢，就可以去 click 回这里。今天呢就是去这个圣马洛的海盗城市啦，而明天呢就是会去这个圣米歇尔山。我们今天都是穿了这个橙色。我们就现在出发去圣马洛啦。去到再拍片给大家看。Let's go。今次我哋 stay 呢一间酒店咧，就喺雷恩啦。点解会拣住呢一度咧？就是、因为我哋要去圣米歇尔山喺上面呢一度，同埋去圣马洛咧喺上面呢一度，各两边咧都系一个钟头嘅车程啦。咁就比较方便，唔使系咁转酒店啦。雷恩咧本身都系一个小城市仔，咁就你想要嘅嘢咧都应有尽有，啲咩超市啊，各样嘢都系齐嘅。大家嚟紧去 Paris 都系有参考我哋呢一个 road trip 嘅行程，都谂住自己揸下车自驾游玩下咧。其实真系睇下你要去嘅嗰啲地方，你编晒佢出嚟，然后睇下边个城。城市仔是在中间的，那你就看看大概的行程都是一个钟、个半钟或者两个钟的车程，其实你都可以住城市仔，那变相你就不用这样换酒店，很麻烦，又走走嗲嗲，不 pack 和 pack 行李其实都是很麻烦还有很繁复，又很浪费自己精力时间的。现在就出了公路了，这里52分钟就会到达这个圣马洛，买了这个做我的随行饼干，因为我是饼干妹来的，超喜欢吃饼，任何的饼我一见到我都有少少流口水的感觉，还有很想试一下，特别是牛油味的曲奇我就马上流口水，所以就买了这个。超级好啊！今日个天气，但系今日嘅 parking 咧都几富，因为星期六。在这个圣马洛的古城里面，这里都叫做海盗之城。其实这个古城我想大家大概 spend 半日都已经可以行完，这里有很多不同的小店，一些餐厅或者一些铺头仔。有一样令到我更加兴奋的事，原来这里是很出名的牛油，有很多牛油的一些小店，甚至可能是一些饼啊、啲批啊，或者系佢哋嘅可丽饼啦，同埋有一间咧系专系出牛油嘅，好多好出名嘅餐厅咧都系会揾佢做牛油啦，同埋大家定制自己嘅牛油咧，我睇上网咧都系话可以嘅。而家第一间嚟到呢一个系食呢一个牛油脆香饼，一个系细旧，呢一个系大旧。咁我哋买细嘅试定系点？你系买够大嘅？细嘅试就。O K， 买个细嘅。超级香啊！呢个我估佢有啲似蝴蝶酥嗰啲 friend， 哇，好脆啊！劲浓嗰个牛油味啦，系真系有啲似蝴蝶酥嘅嗰一种，但佢就系咁样圆形嘅。比起蝴蝶酥咧，佢就冇再咁爽脆，佢系再加咗少少，好似有啲面包喺中间嘅质感，外脆内软嘅感觉。中意牛油嘅我表示呢一个我系中意嘅，但系除咗最外面嗰一层咧，我就觉得一路食落去入面咧，就嫌佢有少少略为淋咗少少。但我见到佢咧，另外仲有其他味嘅，例如系 Nutella 啦，或者好似有一个系咪吉士酱，同埋佢系有嗰啲礼盒装咧，可以俾大家装翻去，可能做手信或者买翻去酒店食。咁如果大家咁啱嚟呢度嘅话咧，都不妨可以试下，我再觅食一下有冇第二间更加好食。一个又是卖饼，我想讲圣马洛是不是为我而设？我又入去看饼干。哇，呢度有好多不同种类的饼。Oh my god！ 望落好像很好吃那些充满牛油香的饼。啱啱又话不吃，而家食晒我嚿饼。你食完好像在一个周围，你想忍啊？而家食晒，完全不给我拿回。行过见到呢边啲蛋糕超级大嚿，想拍给大家看下。完全这个不单止是 king size， 你看这个12人份，哇，这个很夸张，不是巨人那么简单，12个巨人吃的，这个超大，超级大。就是这一间牛油很出名，带大家去看下。
問咗店員咧，呢一度125g 嘅佢哋個牛油嘅嗰個價錢啦，咁佢咧都有推薦我可以試呢一個，入面咧有紫菜，係佢哋原創嘅。呢個咧就係125g 嘅 size， 我最後都係忍唔住要買一嚿翻去睇下，揾個麵包茶嚟食下。It's with some jam. Oh jam. Oh, so you come from Paris? No. Okay. I'm from like subscribe. 一個食物我最得意咧，就係佢成個古城出面咧，都係俾城牆圍封住嘅呢一啲鋪頭啊、餐廳啊。大家喺出面咧就會係海，再加一大幅嘅城牆，係望唔到入面嘅。如果你想望曬兩邊嘅景咧，咁就要上上面嗰個位置。本身我哋喺呢一邊咧 bookmark 咗一間想食嘅餐廳，但係點知咧佢冇開到啦。之後睇佢隔離嗰間餐廳咧，一 search 佢 Google， 即刻有第一個人話食物中毒，跟住第二個人話啲蠔好難食，即刻唔夠膽食。咁所以咧就求其揾咗呢一間意大利式嘅餐廳食啦。因為咁啱咧，我好想食呢個 carbonara 好耐㗎啦，但係我望落去個面質咧，想象中嗰啲 carbonara 有少少出入。太過腍白白的感覺，我覺得是很普通的一個意粉，就不推介。佢個 sauce 一樣都係超級正。嗰日喺象鼻山嗰間咧，我哋直情係食完之後咧，攞個發包係咁飲嗰啲汁嚟食咯。但係呢一間咧，嗰個麵包個餐前包咧好硬同埋麻麻地啦。而家我哋去緊一個諾曼第嘅海灘啦，就係二戰咧最大規模嘅一個陸戰嘅一個戰爭嚟。如果冇呢個諾曼第嘅戰役咧，而家就冇世界嘅和平啦。當時咧德國咧其實已經侵佔咗成個歐洲噶啦，而亞洲咧大部分地方都係俾日本咧侵佔咗噶啦，已經呢個戰役咧係直接改變咗二戰嘅結果噶。所以我哋去呢個地方感受下呢個地方。我揸車真係揸得好衰啊！唔好意思咯，係咁啊。得要转得 ，Oh my god， 真系呕嘢！啱啱入到嚟真系去咗呕，唔知咩事。而家咧我哋就买咗呢个咖啡，再加两个 sandwich， 咁就继续我哋嘅行程啦。因为而家揸过去嗰边咧都要45分钟嘅车程。我哋咧就系企喺山上面嘅呢个位置，前面呢度咧就系佢哋登陆嘅海滩。酒店餐厅呢度食饭，呢个位可以对正呢个芒体波，同埋佢个 menu 咧，其实同出面食嘢价钱差唔多，或者都会平啲。我真系觉得，因为 main course 例如佢 rib steak 咧系24.5。Hello， 今日咧系嚟到我哋呢一个 road trip 旅程嘅最后一日，今日咧就系会带埋大家去呢一个圣米歇尔山啊，但系今日嘅天气真系好差，而家出面咧系落紧雨嘅，同埋真系好黑啦个天。而家系朝头早，咁到今日会唔会放羊咧？因为如果佢平时有放羊嘅话咧，喺圣米歇尔山沿路出面嗰笪草地上面咧，好多羊仔啦。而嗰啲羊仔咧系好得意嘅，系我哋平时睇卡通片嗰种，真系黄黄地、白白地、cream 色，好毛茸茸嘅嗰一种，再加黑色头嘅嗰一种羊，大家幻唔幻想到？而家我哋仲有大50分钟多少少嘅车程咧，就会去到，希望去到会停雨同埋好天啦。可能因为真系近英国，所以个天长期都好阴咯，同埋好冻嘅感觉。我哋啱啱咧泊低咗架车喺呢一度啦，咁而家咧就要行去转呢一个嘅 shuttle bus， 因为咧我哋系冇得揸车去到圣米歇尔山嗰边嘅。咁羊群嘅嗰个位置同去睇圣米歇尔山咧系两个位嚟嘅，羊群嗰度咧就可以自己揸车，但系睇圣米歇尔山嗰度咧就系要坐呢一个 shuttle， 咁所以咧就要分两个地方去，咁所以咧转头都要翻嚟拎车，再揸车去睇羊群。唔知点解只眼都系会觉得好残眼，但明明佢唔系。
太阳照射咗，但系反而仲残眼，长期我都系皱住条眉咁样。Laid under the willow tree, the last weekend of summer, the empire at our fingertips, the autumn to discover. 我哋而家嚟到圣米歇尔山。世界文化遺產之一。啊，點解聖米歇爾山會咁出名呢？就是因為它是世界文化遺產啦，同埋咧，主教徒咧嚟朝聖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入邊有個好出名嘅一個修道院喺入邊嘅，陣間我哋入去咧可能就會望一望啦。同埋最有趣、最有趣嘅事咧，就係自2017年咧，入邊嘅常住人口咧係有30人，足足三場咁多。係啦，所以佢係好有趣嘅。睇一睇個環境咧，佢係一個孤島啦，之後咧附近咧係完全冇嘢噶，真係完全冇嘢噶，成個都係灘係海。是啦，冇錯，好像只有他一個在這裡孤島中的城堡。冇錯冇錯，還有最特別看下岸邊，很多人在那個沙灘上行的，他有潮漲潮退的時間的，潮漲的時候呢，那些人就不可以下去那裡行，因為危險就會變成海。是啦，現在潮退的時候大家就下去那裡玩，去那裡掘一些海鮮來吃。那現在就帶大家一起去看看。Yeah. 大家以為法國人只是隨處坐街邊吃東西很chill，你看看他們真的可以隨意坐在街邊睡覺 enjoy 這個陽光的。文明不如見面，這一間餐廳就是很出名吃這個梳芙蛋，但它這些單店的omelette都是39-40歐，他們這一間的set就會貴一點，55歐。哇，它出名就是用這個柴火去整個老母蛋，老母蛋好搞笑，這塊東西是用來開生蠔的，攝在裡面頂住之後就可以撬開它。你捐出去啊，對所有東西都很好用。你出去啊。我出去？是啊，我出去那天要在正面爬來。不是啊，你出去爬回來可以看看。我們現在上到來上面這一層超級大風，很多人落咗去下面嗰度散步食雪糕，可以一路咁样沿住个城堡咧兜一个圈睇下。二戰的時期咧，跟住德軍係有佔領過呢一個聖米歇爾山，咁所以咧就會有好多呢啲窿窿，啲窿窿咧望到德軍。有冇敵人？有。應該冇。有。有。敵人喺呢度啊！Hello， 到了。如果沒有買到票呢，就這裡有個 Ticket Center， 那就可以買一張票13歐。公元708年呢，就有個修道士呢就在這裡起了這個修道院。我覺得聖心大教堂比較壯觀一點，還有榮軍院裡面也很壯觀，但特別之處就是它在山頂上面起，還有這裡都是它最適合的一個位置，因為這裡有個景色望到是可以望到整個大海的地方，應該是當年燒柴火的地方。見面都有一點了，這裡就是個煙通位。揸翻架车过嚟，呢一个位置拍好咗啦。如果大家咧都系谂住自驾游去圣米歇尔山，都好想睇羊群嘅话咧，记得可以留意翻我放喺呢度附近嘅地址，去带大家去睇，好得意啊！羊仔而家就喺我面前啦，虽然有少少嘅臭嘅屎味，好得意，前面真系好似一幅画咁样。好靚啊！咁樣望過去，喺度附近都有幾多羊屎。如果大家真係諗住嚟嘅話，要小心啲。從我哋個入口過到嚟咧，都會見到有呢一個閘嘅。啊 ，Maxi， 你咪落嘅。Have a nice day。我哋嗰一邊泊好車行入嚟開始咧，再過到嚟呢一度咧，都係會有個閘啦。其實咧，佢唔係鎖咗，驚啲羊會走出去，所以一定要幫佢鎖翻好呢條鐵鏈。超多羊吓，佢应该食羊噶，佢点解净系攞嚟个羊嚟煮嘢啫？咩咩哦？我叫你啊 ，Melo。咩咩？得佢一个讲嘢嘅。啊！屙尿啊！我见到，好搞笑，佢屙尿同 Monty 一样噶。
佢哋赶羊啊！佢真系赶紧羊啊！跟翻屋企，围住咗我哋，围住咗我哋。惊鬼佢哋，佢赶嚟揾你啊！喂，你唔好同佢对视啊！真系羊系会撞人噶，所以你快啲离开，其实就 OK。唔会死，撞你个屎忽咯！你明唔明？你系咪睇得太多卡通片啊？撞得多屎忽嘅话，个尾龙骨系会断噶。佢哋好劲啊，撞得。行过呢边，行过呢边啦。跟我嚟啦，跟我嚟啦。佢哋翻屋企啦，收工啦。啱啱咧，头先我哋食饭嘅时候咧，做咗一个好任性嘅决定，就系我哋决定要离开巴黎，离开法国，去另一个地方度旅居啦。而我哋呢个决定咧，系超级快下咗决定之后，啱啱都已经买埋张机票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哋嚟紧会去边个地方嘅话咧，咁就要留意之后嘅 video 啦。咁就大家可以 subscribe 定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而家我哋都即刻集结，然后听日咧就会完结我哋呢一个 road trip 啦。嗨，早晨！今日我哋就去 Nation 呢个站咧，就攞我架车啦。即系好多嘢佢都系要揾啲地方去收你钱啦。总之就准备文件，总之就准时啦。咁我哋租咗架比较细啲嘅车啦。巴黎泊车咧，其实嗰个车位系好鬼细，所以咧我就租架细啲嘅车，冇咁显眼啊嘛。同埋转弯啊、泊车嗰啲都比较方便。同香港好唔同嘅就系呢度嘅车咧系唔可以装车 cam 噶。最主要睇下条路上面会唔会有其他嗰啲闭路电视可以影到，如果冇嘅咧就食自己啦。所以咧架车咧又咁低调就得咁低调，有污糟就得咁污糟，啲人咧又唔会偷嘢，又唔会话点样揩翻嚟架车。因为我成日都见到咧啲车咧，其实佢啲倒后镜啊、车身啊，一系就花咗，一系倒后镜就甩咗啊。因为当年嗰啲人揸车咧，其实系哇左摇右摆啊，左揩右揩咁样嘅，自己小心啊，冇得教，冇得教呢件事。哇，好得搞，冇得搞！呢度咧就系攞车嘅地方。呢度咧同香港一样噶，就系前面嗰两个玻璃咧个茶色就唔可以太深啦，但系后面咧可以好黑都得嘅。其实世界各地嗰啲租车公司都系咁嘅，即系佢啲车咧好特别噶，唔可以喺车行度买到嘅，应该系直接喺个车嘅品牌嗰度买翻嚟，因为佢阉咗好多功能。不过其实租花都几干净，企喺度 OK 嘅，打爆缸有520公里。咁就开始咧我哋嘅 road trip 啦。系啦，同埋我租呢架车个 package 咧，其实佢已经系包晒所有 touch point。如果系有人打爆玻璃啊、爆车胎啊、爆格啊、偷嗰啲嘢咧，其实我都系唔需要俾钱。巴黎、欧洲呢地方实在太过乱，打爆玻璃好似系基本嘢嚟嘅。我屌啊！People act.